今次嘅裁決客觀嘅效果就係令政權凌駕於民主。司法機關嘅裁決重點係在於法律觀點嘅啫，並無隻字片語提及過點解司法機關竟然能夠凌駕於民主選舉產生嘅議員嗰度。尊貴嘅議員之所以尊貴，唔係因為議員嘅個人樣貌或者才華，而係議員背面所代表嘅係民意同埋民主選舉嘅程序公義，先至可以令到議員喺議事堂上面義正辭嚴、大力咁樣鞭撻行政當局。但係由今日起，議員嘅資格唔再係源於民意同埋民主選舉嘅程序，而係在於當權者要唔要告你，當權者俾唔俾你做議員。咁到底以後啲議員仲點樣喺議事堂上面問政呢？我哋一早已經喺唔同嘅場合入邊明示過，一定會效忠香港嘅市民，竭盡所能為香港嘅市民服務，絕無異心。身為國際大都會，政府竟然有意無意忽略憲政嘅精神、三權分立、主權在民等等嘅政治倫理，肆意玩弄法例同埋程序。小市民對於呢一樣嘢都係一知半解。香港嘅政制發展倒退到封建嘅時代，我必須要再次重申，我哋係人民，因為人民聚埋一齊生活，先至有政府、政權。政府嘅權力係來自於人民，我哋先至係政權嘅主人。民意代表需要效忠嘅係人民。就中國人大代表粗暴干預香港嘅司法獨立同埋香港嘅高度自治，我已經去信咗英國政府陳述呢一件事。人大改法係違反咗香港基本法第22條同埋158條。第158條提到，根據終審法院嘅要求，人大只可以解釋涉及中央人民政府或者中央與地區嘅關係。就人大釋法嘅事，我哋一定會繼續跟進，絕對唔會令到佢不了了之。今日法院出咗一個裁決，而家嘅狀況，我哋當然係唔滿意嘅結果。而呢一個結果係反映咗兩個客觀嘅事實。第一，選舉係冇意義嘅。選舉嘅結果原來係可以輕易被推翻。第二，我哋一直以嚟以為好穩固嘅文明制度、法治，原來可以好薄弱。我哋而家係面臨住一個兩難嘅局面。一方面，我哋可以而家退出，唔再上訴。結果就係政府會好快咁樣去舉行一個補選，甚至乎我哋可以重新去參與呢個補選。但係呢一個係一個不公義嘅補選。第二個方面係我哋堅持真理，但係堅持呢個真理就要冒上風險，傾家蕩產，甚至破產。但係呢兩點都係我哋個人嘅考量。頭先我哋喺律師樓嗰度做咗一個好耐嘅會議，我哋仲有另一個身份，就係一個民選嘅代議士。代議士嘅責任，選民嘅合理期望，香港人嘅合理期望，就係要守護呢個地方嘅文明與及制度，為姑勿論係我哋嘅支持者好，不是我哋嘅支持者好，去守護呢一個制度，我哋原本擁有嘅文明係我哋嘅責任。亦都因此，最後我哋做咗沉重嘅決定，我哋會決定係上訴，哪怕係上訴到終審法院。不論以後嘅結果如何，我同游蕙禎有份去參與守護香港，我哋無怨無悔。最後英文補充幾句。
of course, we are not satisfied with the judgment. The judgment simply reflects the elections in Hong Kong are meaningless and the result of which can be easily overturned by the government. And we are now in a really difficult situation now. On one hand, we can step down or not appeal against this decision. In what event we would be allowing government to hold an unjust by-election in the guise of justice. On the other hand, we can uphold our sincere belief and fight till the end, but we could have to risk our own lives. But these are all considerations from our own personal perspectives. Our one more important role is representing Hong Kong people, and our duty is to guard the civilization and the well-established system in Hong Kong. We have no hesitation in deciding that we will go forward and appeal to the court or final appeal if that is where we have to go to see justice served. Regardless of the result, we have no regret on taking our part in defending Hong Kong. Thank you so much. 乜嘢咧？同埋會唔會參與呢個補選？你覺得呢個補選係真係點做？上訴嘅理據喺我諗喺我哋上一個嘅司法官司裏邊，我哋都講咗好多，包括係呢個釋法實際上係一個有某一啲嘅部分係一個無效嘅釋法。包括係喺三權分立呢個基礎底下，立法會立法機關嘅事務係應該由立法機關裏邊自己去解決。咁以呢啲為基礎，我哋都唔認為我哋自己係有拒絕或者不良宣誓。我諗基於呢一啲基礎底下，我哋會作出上訴。我預計咧，其實我預計咧，其實會唔會衝擊立法會？我哋暫時冇下一步行動嗰個打算，咁我哋首先會處理咗呢一個上訴。有冇預計咧？其實費用咧，大約係幾多啦？同埋會點樣嘅安排嘅費用？頭先我哋嘅法律團隊預計保守估計係會超過500萬。咁我哋會下一步。可能透過眾籌嘅方式睇下可唔可以處理呢一個問題。But do you think that you have a sound legal ground to appeal because from the judgment it's already said that there's no evidence showing that your acts comply with the Article 104. So do you think that you have sound legal ground to appeal to final court? Of course, we think that our argument is strong enough, or our submission is strong enough to do the appeal, or otherwise, no way for us to do so. 喺呢個有部分你覺得佢 consider 漏咗而令到你可以去上訴㗎？未必係 consider 漏咗，而係我諗有一啲基本嘅有關我哋制度以及法律嘅原則，我哋認為係我哋各方嘅理據係充分。包括我頭先所講三權分立，包括我哋頭先所講人大釋法呢一個裏邊嘅一啲內容係並不符合基本法。會唔會初步他勝算有幾多咧sorry。初步有冇睇勝算有幾多啊？我哋認為我哋嘅理據係充分。你哋會唔會考慮參加補選？我諗呢一個問題留待成個司法嘅程序完成，我哋再去諗。無論點樣都好，站在我方嘅理據，我哋不認為
呢個補選係一個合法合理嘅選舉。我哋亦都認為，作為一個不公義嘅補選，作為一個隨時有機會俾人推翻嘅選舉結果，咁究竟參加呢個選舉係為咗啲乜嘢嘢？我哋又當投票嘅人到底係啲乜嘢嘢？呢個選舉嘅制度，我哋又視之為啲乜嘢嘢？我諗未解決呢啲問題之前，呢個補選嘅決定言之尚早。你點樣睇咧？泛民同埋建制佢哋想幾時啊？21日內，你秘書長就會刊憲，就話你兩個議員資格已經喪失咗，之後就馬上會進入補選嘅程序。咁你認為即係會唔會參加咧？呢一點留翻俾我哋法律團隊去處理咯。咁法律嘅程序上面，喺呢個上訴嘅過程，喺我哋申請個凍結政府某啲動作嘅過程裏邊，呢個補選係唔應該係會出現。當然呢個留翻俾我哋嘅法律團隊去處理。你哋點解睇咧？泛民咧同埋建制派咧都可能會派人去參加補選，包括即係頭先大個都有講過。我哋再重申一次啦，我哋認為今次嘅補選，第一佢本身唔應該出現，因為佢係推翻緊今年9月嘅選舉結果。咁佢哋當民意係乜嘢咧？佢當每一個香港人投嘅票係乜嘢咧？係咪真係咁兒戲咧？咁所以係咯，呢個係我哋對於今次所謂政府咁急去進行一個補選嘅睇法。但係我問緊嘅係即係建制派同埋泛民，好似都已經諗住派你哋個位啦。咁你又點樣睇？我只能夠回應我哋嘅睇法。我哋嘅睇法就係呢一場係一個不公義嘅選舉。而當我哋去參加一個選舉嘅時候，呢個選舉嘅結果原來係可以輕易被推翻嘅話，任何參加者、參與選舉嘅人，或者係參與投票嘅人，大家都可能要問一個問題：究竟我哋而家投緊呢一票，我哋係做緊啲乜嘢？但係你哋覺得而家呢個判決對於成個我哋自決抗爭嘅運動嚟講，有咩意義？會唔會係一個好大嘅 setback 咧？相對於我哋嘅陣營，固之然係一個打擊，更加沉重嘅係，我哋以為我哋嘅制度，起碼係一段短嘅時間之內係得以維持，但係今次呢一個裁判結果話俾我哋聽，我哋原來一直以來香港人嘅保護罩原來係相當脆弱。我哋對呢一個裁決嘅結果其實係感到好失望。你覺得因為建制派英國嗰度咧，其實有啲乜嘢要求嘅？佢哋幫你做啲乜嘢，同埋有啲咩期望咧？即係去到英國政府嗰度。我哋去信英國政府係希望英國政府能夠正視呢一件事，因為當年1984年中英聯合聲明嘅締約國係中國政府同英國政府，基本法嘅內容都係來自於呢一個條約入面。咁依家中國政府自己破壞一個契約嘅時候，我哋希望呢個契約嘅另一方能夠正視呢一個問題。人工同津貼嗰度點樣處理？會唔會退翻出嚟？我諗呢個有司法程序之後留翻俾法庭去處理咯。你咁樣欠咗梁天琦？你覺得自己欠咗梁天琦？我諗我睇唔到有任何嘅部分，我哋係違反咗佢本身嘅一啲理念同埋主張。我暫時亦都聽唔到佢有咁樣講。我亦都希望我所做嘅嘢係符合我哋一直所相信嘅價值。而家諗翻咧，你哋嗰個宣誓過程咧，有冇後悔到你哋宣誓嘅時候有咁樣嘅行動？我哋只會對做錯嘅時候會，我哋不認為自己做錯。但係你哋當初宣誓個動機究竟係想去挑戰呢個制度啊，定還是你係真心想宣誓，定係想？即係你個動機係邊咧？真心去宣誓或者去宣誓呢一個動作，其實係一個憲制嗰個要求。係啊，我哋係好清楚呢個憲制要求，我哋都有咁樣去做。
至於另外話會唔會申請禁制令去禁制政府嘅動作，我哋亦都會咁樣做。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呢一件事就會變成一個純學術嘅討論，而對於法庭係有機會唔受現在嘅政務冇任何幫助，咁所以我哋必須要進行呢個動作。同一步一齊做，係同一步一齊做。你哋冇認為自己拒絕到嗰個宣誓依法宣誓，但係點解喺上場官司嘅時候就冇提出呢啲嘅理據咧？我哋都有提出呢個方面嘅理據。如果你睇翻我冇記錯潘大狀嘅陳詞嗰度咧，其實佢係有指出到呢一點。咁當然，我哋其實將個重點擺翻喺放咗喺三權個分立，原則上面，放咗喺我哋三個我哋嘅權力分立呢個制約上面。我哋都好希望今日有人話俾我哋所有香港人聽，原來我哋香港仲係擁有呢個對權力嘅制約。短期內仲會翻立法會大樓。下一步再諗，我諗下一步嘅行動其實我哋真係唔方便去講太多，因為其實我哋好快又會變成另一個司法程序嘅當事人，所以任何嘅行動可能我哋都會受到一啲相關嘅限制。唔好意思，所以有冇覺得自己累咗其他立法會議員，即係非建制派？所以你可唔可以逐個？人大司法部方面咧，你話有跟進，想打算點樣跟進啊？我哋而家呢一個司法程序，我哋嘅理據正正就係跟進緊呢個方面嘅事。實際上，人大嘅事，我哋而家身在香港，我哋亦都管唔到。但我哋好希望法院可以明確話俾我哋聽，原來人大咁樣去釋法係唔符合我哋而家呢一個制度嘅要求。你覺唔覺得你哋有份令到香港人呢個保護傘更加脆弱，甚至乎係破壞咗呢個保護傘？實際上，只有權力嘅人先能夠做到呢一個破壞。一個市民係唔會違咗憲嘅，係咪？咁究竟而家邊一個有權力嘅人去做緊呢個相關嘅破壞？我諗答案亦都好明顯。Will the two of you guys consider running for if there were to be another by-election? And also, do you guys have any regrets because you guys were voted to get into election to voice their needs, but now you're not even in election? What do you have to say to those who voted for you? Of course, we can join the by-election, but obviously, that is not a justice by-election. It should not, and we need to clarify one very simple point: is that the meaning of joining this by-election. What is the meaning of joining this by-election? If the result can be overruled by the government easily. And before answering this question, I think we should not make our decision. But are What do you have to say to your voters? regarding your action, because today's court ruling means that it might affect the other several judicial cases, which means that could be more disqualification of lawmakers. Firstly, we did not regret on our decision, and we will try our best. We will try our best to bring the protection to all other cases. You can see that our submission, our argument forms, is trying to do so. Will you depend solely and exclusively on legal help, legal fight, or are you going to mobilize your supporters, your voters, to also exert some sort of pressure on the government in the form of protest and so on? Since we will go for another legal action, and we do not want to put any pressure
on the court. This is our major concern. But if other action can put pressure maybe on the government or on the council, then we will consider. But it depends on the action itself. 介意講下，即係兩位由參選到而家為香港做過啲乜嘢成功咧？參選之後，我哋每一日基本上就係參與咗呢一啲好似永恆無間地獄咁樣嘅程序裏邊。除此以外，我哋就只係能夠可能去解決一啲市民最基本嘅原本需要，包括可能我選區大圍嗰度有個食肆，有個小食檔，佢哋會俾人用好無理嘅警力或者執法嘅能力去拘捕，大家都可能見到新聞片，包括可能係用呢一個身份去四圍講解究竟而家我哋嗰個制度應該係點樣，包括甚至乎可能路過，大家見到有啲不齊嘅人，佢哋好容易就會俾執法嘅部門去鬥，而唔知我諗喺唔同嘅部分，我哋都只能夠思考點樣用自己原本個身份去幫到每一件事。本詞裏面咧講到話，你哋冇就住拒絕定係忽略宣誓咧做抗辯，其實你認唔認同法庭即係佢哋喺我哋嗰份嘅我哋律師嘅陳詞入邊，其實有提到，其實係有就一件事或者就一個 point 去作出陳詞嘅，係啦，咁就係、即係你唔認同法庭覺得你哋係唔真誠。唔認。就住補選，你頭先係個意思係會就住補選係做一個禁制令啦，可唔可以澄清翻個意思？第二就係會唔會叫啲支持者點樣動員向即係政府施壓啫？會唔會杯葛選舉？唔係做個補選行禁制令，係就懸空呢一個議席進行禁制令，係啦，因為首先要懸空咗呢個議，如果懸空咗呢個議席嘅話咧，咁我哋往後嘅上訴就會變咗係純學術討論，而法庭係會有機會係唔受理，所以我哋係有必要係要去進行呢一個動作。咁至於往後嘅嘢完咗呢一個司法嘅程序，我哋再去諗。即係我嘅理解就係完咗呢個司法嘅程序先會有補選。咁實質個禁制嘅內容，你哋係想申請去禁制邊一部分？禁止佢懸空呢一個。你即係等於 DQ 你兩個議席。應該係因為上訴係進行中。How do you address claims that what you did might have allowed Beijing a pretext to move further and to further encroach on what freedom Hong Kong may still have? Only the one who is in power can destroy the values, the system, and freedom of Hong Kong. And Beijing government are the only one who is in power. And obviously it is in their agenda. And that's they will do in the future or now, today. 法庭話咧，其實無論是人大釋法與否咧，佢哋嘅裁決都係咁。你哋自己信唔信呢個睇法同埋點解？有關法律上面嘅觀點，我諗留翻俾法律團隊去決定。我而家我再講太多評價法庭嘅事，我諗對法庭都唔公平。可唔可以講多少少話法庭咧唔認同，即係你唔認同法庭覺得你哋嘅宣誓係唔真誠啦？咁可以講多少少點解係當初選擇嗰個宣誓形式嘅動機喺邊？講多，我諗再重複多次啦。有關中間嘅過程，有關呢個法庭裏邊裁決有 judgment， 即係有 judgment 即
有判決有有關係有關法庭嘅決定，其實我哋方便去評價，咁樣係對於法庭嚟講本身亦都唔公平，我哋唔希望咁樣做。除咗司法行動，會唔會有啲咩政治行動去表達你嘅訴求？即係同埋第二就對支持者仲有啲咩説話想講？對於司法以外行動就包括我頭先講嘅係希望除咗英政府之外，我自己即係我哋都希望話可以喺國際之間能夠帶起一個討論，因為其實喺世界各地你唔會見到有一個地方係咁樣褫奪一個民選議員嘅資格。好啦，咁對支持者有啲咩？對支持者，我有幾句説話想講。我諗呢一個只會係結束，咪只會係開始，而唔會係結束。敵人既然宣戰嘅話，我哋只能夠係奮戰到最後一刻，為咗呢個地方嘅文明同制度。我亦都會盡我哋最大嘅力氣去對抗嗰啲破壞我哋文明同埋制度嘅人。我想講嘅係。Sorry。其實香港人一直處於一個好艱難嘅位置，到今日都仍然係，但係我會行到最後。想問你哋嘅敵人係邊個啊？佢睇自己係邊個啊？北京政府以及香港政府而家選擇唔企喺香港人嗰方面，選擇去出賣香港人嘅制度同埋利益嗰啲人。係咪到而家為止咧，你都真係覺得你哋嗰次宣誓係你哋嘅意見兩塊呢啦嘛？就係你哋我哋唔會再評價任何有關宣誓過程裏邊嘅嘢，或者係法院嘅裁決，因為咁樣我唔希望影響到往後嘅司法程序，亦都唔希望對法院構成一啲唔公平嘅狀況。咁你哋做相唔相信司法制度？官字入邊提到，你呢一方咧係並冇提出正面嘅論據，去證明你哋嘅宣誓行為冇違反到呢個宣誓條例咧。咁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你哋呢一方冇提出正面嘅論據咧？我哋嘅法庭文件入邊係有提及㗎，我哋法庭文件係有提及，我哋並沒有拒絕或者忽略宣誓。而另外，我哋亦都將我哋嘅 argument 放咗喺我哋嘅制度上面。我哋嘅 argument 大家可能喺過往一個星期都睇好多，有關三權分立，有關立法會裏邊嘅事、立法機關裏邊嘅事，應該立法會嗰度解決。咁我哋堅信嗰一啲係真理，我哋都唔覺得呢一啲有違反任何而家香港嘅制度，我哋希望保護呢啲價值。啱先提到你哋其實係即係有提及你哋宣誓係即係冇違反到啦，咁點解法官好似依然個判詞都係好似係咪視而不見啊？你覺得係咪佢冇考慮到你嘅呢個？我唔評價任何法官嘅判決。上訴嘅時候會唔會將呢啲嘅理據擺頭，或者係即係作為一個重點？係啦。我哋理據我哋就點樣都係擺晒喺台，究竟個鋪墊係點樣留翻俾法律團隊去解決。幾時上訴啊？係咪要咁滯？我哋聽日會完成。我想問係咪都係聽日期？我哋希望我哋目標就係聽日嗰度完成到，即係起碼去入法。我想問游蕙禎，你今朝晏晝就話政府俾壓力個法庭啦，咁你哋上訴而去上訴，信唔信個司法制度係對你哋認同咧？我諗任何有關法庭嘅判決，各位容許我哋去係啦，我哋即將進行另外一場司法程序嘅時候，我哋真係唔想就呢個法庭評論太多。任何價。希望佢申請禁制令咧，去禁制佢原通嗰兩個議席啦。咁如果原通嗰兩個議席，即係話你要申請禁制佢哋唔俾你哋做議員，呢個我只能夠同你講，就係我哋嘅做法就係禁止佢原通。
咁至於立法會內部點樣去處理嘅呢一個，我哋再同秘書處再同立法會嘅主席去處理。呢個係今晚我答唔到大家嘅。一個地方嘅抗爭其實有分議會外、議會內啦，即係認唔認同而家議會內嘅抗爭其實有冇啊？考慮方面。我哋長時間我哋都認為喺個議會外嘅抗爭係必要。至於喺個體制以內點樣可以幫到體制以外嘅事，我諗留翻呢樣嘢係要睇我哋最後，我哋再去。係啦。你點解秘書處已經即刻剷走咗你哋個名？即刻知啊，佢哋好少咁有效率。我之前有個職員希望申請張 pass， 搞成個禮拜都做唔到。但係今日佢剷兩個議員嘅名就剷到即日可以剷到，係啦。呢一個嘅工作效率係令到我大開眼界。想再問翻咧，你個上訴係即係申請提出就係禁制令唔通啦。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呢兩個議席，你哋即係認為係仲係屬於你哋兩個，你哋會咁樣去聲稱呢兩個議席屬於你哋兩個，定會有點樣嘅一個形式咧？點樣令到議員通兩個？應該咁講，由10月1號刊咗憲之後，咁我哋係一個議員嘅身份。法庭剛剛嘅裁決，就因為佢嘅裁決，佢覺得我哋有10月12號打後呢個議員嘅身份已經唔生效，亦都即係話個議席係唔通咗。我哋而家就係要認為呢一個決定係要去上訴嘅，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佢呢個圓通嘅動作係唔應該做。咁即係話 back day 翻去10月1號，我哋刊憲時候嗰個狀態。想問翻清楚，個禁制令同埋上訴會係幾時向法庭提出？我哋目標係星期3，即係聽日，我哋就會向法庭提出。禁制令，我哋係目標係禮拜3做完，聽日2個嘅法律嘅程序。差唔多。好嘛，差唔多。辛苦晒，辛苦晒。係，唔該晒各位。辛苦晒，辛苦晒。